點解今日咧落住雨咧，我都要翻上嚟咧珠海咧？咁因為咧呢一部車我真係等咗好耐啦，想同大家試駕，就係我期待已久嘅萬事得 EZ60。EZ60 車長4.85米，闊1.93米，高1.62米，軸距就係2902mm，定位係中型 SUV， 有純電同埋增程版。今次試嘅咧就係純電頂版，即係600 Max， 車價160900人民幣起，齊晒 option， 包括電子側鏡、電子倒後鏡同埋用21寸輪圈。佢最平嘅版本咧係增程200 Air， 車價只係119900人民幣起，非常之抵玩。早喺4月上海車展亮相嘅時候，就已經喺短短48小時之內吸引到超過1萬張訂單，累計到7月嘅時候就已經突破33000張訂單，成績非常之唔錯。而且呢部車一早就講明會以 CX6E 進軍歐洲市場，所以佢一直都有唔少嘅關注。部車雖然繼續同長安汽車合作，共用長安深藍 Deeppower S07 嘅 EPA 底盤，但係就由萬事得自己調校翻，而且車身設計亦都充滿住萬事得嘅美學，會發光嘅運動之翼同埋車頭廠徽都有保留，運動之翼兩側亦都銜接細長嘅頭燈，再睇埋車身側邊嘅線條，真係非常之有 CX 系列嘅影子。嗱，而家呢一個位咧就係而家我哋呢個純電版啦，咁佢呢個都係冷卻嘅風口位嚟嘅。咁呢個電啦，同埋咧佢啲電機啊嘅冷卻嘅一個嘅出入口位啦。咁如果佢增程版咧，咁呢個就係引擎嘅散熱位啦。嗱，呢部車咧佢因為即係空氣力學嘅關係咧，咁所以佢有好多嘅入風口嘅。嗱，例如咧呢個頭冚已經係啦，頭冚咧前端咧呢個位咧，大家已經見到咧，佢就係一個通口位嚟嘅，咁就已經可以俾啲空氣咧就向上嘅流通咧，就可以有助呢成個空氣力學嘅。咁呢個即係除咗呢個車頭之外咧，咁啊佢一直去到車身啦，咁嗱去到車尾咧，去到 C 柱位咧，呢一個咧都係有個通風位喺度嘅。所以可想而知，當呢部車行緊嘅時候咧，佢嗰啲空氣力學咧可以有助部車咧可以更加之即係減低咧呢一個即係電耗嘅。一共有9組嘅通風位，廠方話增加到41公里續航，喺時速120公里之下咧，有4 dB 嘅風噪改善，同埋增強705 N 嘅下壓力。嗱，嚟到呢個車尾啦，我哋略略講解下，因為今次呢部車點解我會講成個車身設計，因為我覺得呢部車嘅車身設計咧係幾靚嘅，即係無論佢嘅車頭啦，同埋佢車尾咧，我都覺得咧係有好個人嘅風格嘅。嗱，大家見到咧，其實首先咧，其實佢而家用緊咧就係而家比較流行啲嘅 logo 嘅寫法啦，佢係用翻呢個文字嘅 logo 嘅打橫，好似 Audi 咁樣咧，咁就萬事得咧。個英文字就喺度啦，咁佢成個設計咧，其實亦都係零零方角啦。嗱，感覺上咧，大家會覺得即係好都係幾似一啲歐洲車款嘅感覺啊嚇咁。咁頭先我同禮哥傾緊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會唔會有啲似呢個 Jaguar 嘅少少 feel 咧咁樣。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其實佢啲跑味係幾有感覺嘅。其實你亦都用翻個貫穿式嘅尾燈啦。佢係後驅佈局，最大功率190 kW， 即係大約258匹馬力，最大扭力290 Nm。嗱，咁佢係純電版本啦，咁啊講下咧佢用緊咩電啦？嗱，首先咧佢係用緊中創新航嘅呢個磷酸鐵鋰嘅電池啦，電池容量就77.94 kWh。咁佢快充咧30至到80% 嘅充電喺呢個範圍裏邊咧就係25分鐘就搞掂啦。車籠設計同埋佈局都好有萬事得現時走精緻嘅路線。呢部係頂版，所以車身有獨有嘅紫色之外，車籠、氣氛燈都用紫色作為配襯。當然，車籠嘅中控台同埋座椅都係用咗仿皮物料，品質一定就同真皮有落差。但係以呢個車價衡量，長安同埋萬事得都已經盡力令到車籠有一種高雅感，而且佢個5K 解像度嘅26.45寸觸控屏幕同埋50寸標配或者係100寸選配嘅 HUD 都有翻咁上下嘅科技感。另外呢部頂版有23個喇叭，支援杜比全景聲音響。咁以往咧嘅萬事得嘅車系咧都好少可用咁大塊嘅屏幕噶嘛，咁當然因為同內地合作嘅關係咧，即係始終係同長安汽車合作。咁當然而家呢個長方形嘅觸控 mon 已經係喺內地非常之常見嘅。喺新能源車咧，其實呢個根本上係一個標配嘅感覺。咁所以佢用翻呢一個設計，其實都係不難理解嘅。咁佢除咗主駕之外咧，副駕咧佢都有呢個大家見到都可以俾你調校到冷氣啊，或者係即係冷暖燈啊咁樣樣。咁所以基本上咧就你可以點樣用法都可以噶啦。雖然咧佢嗰個冷氣出風口位咧，其實可以用實體去調校啊。咁但係其他嘢咧，全部都要喺翻晒成個中控屏幕裏面去做噶啦。咁呢個我係麻麻地嘅。咁我係唔中意喺個 mon 上面調校，大家都知。我係寧願有個實體鍵嘅。咁當然佢有
佢需要你喺 mon 上面去調校，咁當然你就要去適應佢啦。唐太咧前方有個疲勞監測啦，另外咧呢唐太咧就平底軚盤啦，好高級好靚仔，亦都係用翻咧萬事得咧佢而家新嗰個文字式嘅 logo 嘅設計嘅。有啲美中不足嘅咧就係佢手機無線充電位咧都係得一個啦。嗱，呢部車嘅色力場嘅車身顏色就係紫色啦，咁呢部頂版啦，所以咧車籠咧都係紫色啦，咁連呢個車匙都係紫色嘅。我覺得呢條車匙係幾靚，即係其實咧傳統嘅車匙咧，大家見慣見熟咧就好悶噶嘛。咁呢條車匙成個設計其實類似一個咧即係鎖匙扣嘅飾物咁樣嘅，幾靚仔嘅。嗱，大家見到主駕同埋副駕，我而家坐緊呢個位咧，就係零重力座椅啦。咁啊，而家即係內地新能源車好興啦，咁就可以俾大家攤喺度睇星星啊、吹水啊、休息啊、涼冷氣啊、瞓覺啊，乜都得啊。嗱，咁另外咧要補充嘅咧就係大家見到咧，佢嗰個安全帶咧，其實就係跟呢個座椅嘅，就唔係擺咗喺 B 柱嘅。咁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為咗保障呢個乘客嘅安全啊。咁因為大家都知啦，即係內地咧，即係長途行車嘅時候，有陣時咧，即係副駕咧嗰個乘客咧，可能你瞓下、嗌下、休息下嘅時候咧，咁如果你係擺咗喺 B 柱嘅話，你會勒住咗咯個人。咁所以咧，佢就好貼心咁樣咧，就跟翻個座椅咧。咁你嗱，譬如我而家咁樣綁啦。咁就好安心咁樣可以享受你嘅。嗱，佢咧嘅即係副駕同埋主駕咧，其實個車窗咧都用咗雙層玻璃嘅。咁但係後排座位就唔係啦。嗱，呢部車嘅後座空間咧，其實好闊落啦，大家見到即係肯定夠㗎啦。因為咧佢呢部車軸距就2902mm，所以大家從數字去睇到咧，其實佢真係俾到大家咧一個非常之闊落嘅即係後座空間。如果你係高大朋友1.8米啊，同1.8米以上嘅朋友咧，你應該都有更加足夠嘅腿部伸展空間。因為我而家都係基本上咧，你要咁樣伸直晒我都冇問題嘅。其實咁樣咁咧嗱，佢張凳咧，其實我自己咧就覺得就係硬咗少少。其實不過咧，如果你係即係你諗法啊，如果我係以長途行車為即係主要嘅旅途嘅話咧，其實硬少少都 OK 嘅，因為你長途行車要太遠咧，你會比較辛苦。其實你個人咁佢嗰個椅背咧，其實係凹咗入去嘅。咁我係幾中意佢個椅背嘅，因為你凹咗入去咧，你成個人咧，譬如你長行車嘅時候，好似我而家咁樣咧，瞓低嘅話咧就幾舒服。因為咧佢個最大嘅即係我自己咧，我覺得有個最唔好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唔可以再挨後。佢而家呢一個咧已經係最後嘅一個嘅即係背靠嗰個空間嚟嘅，所以佢呢張凳咧，所以佢就聰明化，即係聰明地就凹咗佢，咁就令到你嗰個即係椅背嗰個承托咧就更加好咁樣咯。咁大家見到另外咧就係一個即係單區嘅恆溫冷氣啦。一個單區就有辣有唔辣啦，因為如果佢雙區嘅話咧，咁左右兩邊都唔使爭啊嘛。如果而家係咁樣嘅話，就可能係永遠都係較正中間咯。OK， 咁先至舒服咯。如果坐咗兩個人嘅話，咁如果唔係嘅話，就比較即係麻煩啲咯，即係唔知吹左定吹右咁樣。咁但係咧係喺後座咧，呢個單區恆溫冷氣咧都可以調校到嗰個即係溫度啦、冷暖凳啦、同埋風力啦，同埋呢個即係遮陽簾嘅，即係個天幕頂呢個遮陽簾嘅咁樣。下方咧就得一個嘅 Type C USB 插口。咁我自己就覺得有少少美中不足啦。嗱，另外咧，我就成日同大家講，我係比較中意啲即係坐墊比較長嘅一個座椅嘛。咁嗱，呢一張凳咧係冇嘅，即係你大家見到好明顯咧，佢呢個即係末端呢個位咧係冇一個突出嚟嘅，俾大家再可以承托翻呢個大腿位。咁所以大家嗱，我而家譬如話壓落去，我壓晒落去，其實都唔係話可以掂到我呢個膝頭嗰個位嘅，所以個長即係譬如話你身高嘅朋友、高大朋友，你隻腳長咧就好吊腳啊，所謂嘅。咁但係咧佢都係嗰個啦，有道好就係佢因為佢呢個空間闊啊嘛，個腿部空間闊，你可以伸晒隻腳咧咁樣嚟壓落去咯。嗱，呢張凳咧其實值得同大家去又再講下嘅，因為咧嗱好少後排座位兩張凳嘅設計咧同主駕同副駕咧就近乎一樣嘅，因為大家見到其實佢用咗好多嘅色彩啦，亦都唔同嘅線條啦咁樣，咁亦都有塊板喺度咧，有個 logo 喺度啦，咁其實整體嚟講係好美觀嘅咁所以就即係喺我個人角度嚟講咧，其實佢好得意嘅，因為呢張凳咧就本身佢又冇咗個坐墊啦，即係佢個坐墊唔係向前突出啦咁樣，咁但係佢又令到張凳咧美觀翻俾你喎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兩者咧就好似取個平衡點咁啦。嗱，另外咧咁啊座椅啦，佢座椅嗱，除咗主駕同副駕有冷暖凳同埋按摩之外，嗱呢個係按摩啊。OK， 咁咧佢後排座椅咧其實都有冷暖凳，我覺得呢個設備都好齊全嘅。
咁啊打開咗即係尾門之後咧，大家見到個尾箱空間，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係幾大嘅空間嗱。官方數字就係549公升，咁其實佢用咗一個向內深嘅設計嘅，咁所以其實整體嘅空間咧其實係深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擺一啲即係行李啊各樣嘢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尚算係夠用。我哋而家都擺咗自己少少嘅袋啦，大家見到仲有好多嘅空間俾大家擺嘢咁樣，就擺咗塊呢個膠墊啦咁樣。咁但係如果拎起塊膠墊咧，其實咧都係同我哋平時見到嘅絨毛面一樣啦咁樣。用呢塊膠墊嘅話咧，就唔需要刮花，即係驚刮花其他嘅物件啊，同埋可以防水啊咁啦，係幾好嘅。咁但係咧就係其他嘅即係設備就冇乜啦，即係佢冇呢個12V 嘅電源插頭㗎啦咁樣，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咯。咁如果我打開尾板嘅話咧，其實係冇嘢可以再擺到㗎啦。咁所以整體空間就係咁上下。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真係有好多嘢想擺，我可唔可以釋放翻更大嘅空間呢？咁其實我哋將後排座瞓低嘅話咧，就能夠釋放翻2036公升嘅尾箱空間。咁所以搬乜嘢都冇問題㗎啦。呢部車就有290 Nm 嘅扭力啦，舒適同埋運動咧，你踩電門嘅時候咧，其實反應都快，即係都差別都大嘅。我而家喺運動嘅模式之下咧，嗱大家見到咧，其實我電門咧反應係隨傳隨有㗎。其實佢都係線性嘅，佢都係線性加速嘅，即係佢唔會突然間猛狂飆咁樣嘅。咁但係佢個反應係靈敏嘅。咁但係當我去翻舒適嘅時候咧，其實成部車就係冧咗好多成個嗰個電門反應。即係你踩落去咧，佢要諗1秒啊，或者諗0.5秒嗰隻啦，嗰種感覺啦，佢先會有嗰種加速反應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大家因應自己嘅需求咯。咁去到運動嘅時候咧，咁佢嗰個軚咧都會堅實咗啲嘅。咁但係咧，佢嗰個路況感就因為就好微啦，即係唔會話即係你揸住個唐軚就好電軚咁咯。即係你 feel 唔係好 feel 到路面俾你嘅回饋咁。跟住咧就要講下隔音啦。嗱，呢部車嘅隔音係做得幾唔錯嘅。咁佢嘅即係主駕同埋副駕車窗用咗雙層玻璃，但係後排座就用翻單層。咁但係呢個影響我覺得唔算話真係好大嘅，因為本身呢部車嘅隔音做得非常之唔錯。我而家即係我哋揸到落嚟，或者我坐咗咁耐咧，我淨係聽到，因為本身呢部車我哋頂板咧用咗21寸嘅輪胎，亦都用咗米仔嘅即係PS4嘅 Sport 嘅胎，始終都係即係 Sport 胎嘛。你係會聽到一啲路噪聲少少嘅啫，非常少，非常輕微，即係完全唔會點樣影響到即係大家嘅即係聽覺嘅，即係唔會嘈吵嘅咁樣。但係我可以補充少少啦，呢一套胎就係有少少運動性，叫安全性都係增強咗嘅。因為比起之前咧，可能有啲會比其他品牌啦，或者係可能啲國產品牌啦，安全性係冇咁高嘅。而家比呢一套咧，起碼我會覺得頭先揸過嚟嘅時候，因為一路落緊大雨嘅，譬如濕地效能啊、駕駛感覺啊，都係安心啲嘅，揸上手好舒服。係真嘅，因為佢嗰個懸掛，佢個調校得非常之舒適。嗱，佢就用前麥花臣後多連桿嘅懸掛，但係佢有咗 CDC 減震嘅。咁所以頭先咧，我哋由呢個即係喺 showroom 攞車啦，一直嚟到我哋平時呢個影即係二井頭啊、二井灣嘅即係個濕地公園咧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經歷過一啲嘅少少嘅減速帶啊、路駁位啊。喺我嘅角度咧，我係覺得佢嗰個累震嗰個表現非常之上乘嘅。我頭先坐副駕嘅啫，我簡直係想瞓覺啊！我就想問下阿賴哥，你揸過嚟覺得點啊？而家調轉，我而家坐副駕我都想瞓覺，因為佢嗰張座椅嘅設計咧，真係雖然佢學頭先講啦，都唔係用啲咩真皮啊，唔係用啲 Nappa 啊，但係佢呢個仿皮係質素都幾高嘅，同埋我都講軟硬度係好影響你個人，譬如你要長途駕駛定短途駕駛嘅問題。而家佢呢個軟硬度係適中嘅，同埋咧而家啱啱你又教少少斜斜地嘅椅背咧。坐上嚟，你一路喺度揸緊車嘅時候，我真係有少少想瞓嘅。嗱，而家好多個避震咧，我咪話佢會 set 得好遠嘅，好似之前我哋試EZ6嘅時候，我會覺得太遠啦，個避震太遠啦。而家呢有呢個 CDC 或者叫電子嘅調校嘅懸掛去幫咗咧，佢響軟硬度，我會覺得比起 EZ6進步咗好多。冇錯，真呢個我係非常同意嘅，因為大家睇翻我哋兩個試 EZ6嘅時候，我哋係講緊就係佢部車好啦，但係個懸掛太腍啦，即係完全冇 feel 嘅揸落去，而且好拋動感好重嘅。當然頭先我講緊嘅呢個即係電子嘅側鏡啊，咁確實好高級嘅表現啦。咁但係咧就你喺要視線上面確實要係好大嘅適應，因為我成日都會望翻傳統嘅倒後嘅嗰個視線嘅水平位，而家係要望落去嘅，每次都要望落去嘅。嗱，雖然亦都係講句啦，即係當你打呢個左右指揮燈嘅時候，佢會放大個畫面，
令到你容易睇到盲點。但係你個視線係一個好大嘅適應期啊！我就試完呢個舒適啦，咁而家俾翻阿奶哥咧就試下呢個運動啦。好啦，咁而家咧就轉翻阿奶哥就試下呢個運動啦。咁啊，我哋試下又劈個靚彎，睇下部車咧嗰個懸掛支撐度如何啦。嗱，喺個劈個靚彎之前咧，咁啊真係要講講呢一架車係會覺得係幾大部嘅，所以體位啊，所有嘅嘢咧都要一段時間適應。冇錯，因為佢個車身闊度真係有，佢係叫中大型車咁嘅級數啊，所以都要就一就，因為我好多時咧反而真係好容易踩咗線，係啦，呢一個就有少少要適應啦。你覺得個 brake 點咧？個 brake 咧，我會覺得柔一啲，即係我係需要用力去漸進力去落去嘅。嗱，套胎發揮佢作用。係套胎係咬嘅，但係譬如真係要掟落去嘅時候咧，明顯佢係側咗埋，側咗落去，但係佢電機啊或者佢個車身穩定系統着咗啦，佢會好安心。喂，唔好甩啦，你甩啦，撳翻你先。佢就有呢個安全效果，即係如果好似我哋試其他有試過幾個品牌啦，掟落去佢可以繼續都俾你俾油嘅。頭先已經停咗啦，佢一側落去咧就已經收慢咗，唔俾你去，譬如你我哋叫派出去或者推頭啦，佢會撳咗你，因為其實架車有翻咁大架有咁重咧，佢撳咗你嘅失控先。咁呢個其實係安全嚟嘅，即係因為我冇識晒啲譬如traction control啊呢一類咁嘅嘢，佢安全效果做到，譬如你話頭先真係夾硬掟落去咧，咁就唔俾你亂嚟咯。因為始終我哋今次咧試咧都冇咩叫做彎路啊，咁就會嗱係啦，又係啦，又係佢一少少撳咗，但係今次我再由啲個電門推出去咧，佢就行到啦。冇錯，係啦，快嘅，佢個加速係快嘅，但係譬如你真係好似頭先過彎或者你係嗱。佢都有少少傾側嘅，但係佢都係屬於可控範圍裡面。佢始終都係家庭車，佢唔係要做到俾你去飛車。係，所以頭先我咪話佢張凳其實係以舒適為主。當你掟嘅時候，呢個係會欠缺一啲，因為你始終唔係揸緊 MX 咁啊嘛。我唔係揸緊，冇錯，係啦。因為呢個就係重點，因為我本身就想講佢呢部車係所謂人馬一體，冇大家想象中咁人馬一體，因為始終佢都係家庭向嘅 SUV。乜嘢係人馬一體？就係當年我試 MX5嘅時候，嗰種得心應手嗰種感覺，就係啊，即係呢部車未去到嗰個位啊，其實係。我覺得比起上次 E2Z6進步咗好多。嗱，比起E2Z6嚟講，佢已經有好強嘅操控感。上次咧真係你掟個彎咧，我哋全部人係側晒一邊嘅，飛出去咁樣嘅，就冇一個安定感。係呢架有俾到嘅，俾到一啲安定感嚟嘅。咁我都睇過內地嘅一啲車主嘅評價㗎嘛，咁佢哋大部分咧都講緊就係嗱，首先電啦，佢哋覺得嘅個電咧，即係譬如純電版，佢嗰個電耗咧係非常之準確嘅，即係佢哋冇誇大嘅，亦都水分唔高嘅，好精準。因為佢而家佢其實咧都有俾咗 WLTC 同埋 CLTC 標準俾你，咁我而家用緊 WLTC 標準去睇個顯示嗰個成個電嗰個公里數咁樣。咁另外咧，佢哋就會覺得頭先我哋大哥所講啦，就係部車嗰個成個嘅設計啦、豪華啊各樣嘢啦，咁就用即係好符合翻而家內地嘅標準嘅啦。其實就好因應翻內地標準，同埋佢哋覺得個轉向都精準嘅。其實亦都係即係好我哋頭先所講一樣啦，駕駛上面係好舒服嘅，就係咁啦。係啦。嗱好啦，咁咧就我頭先咧就由拍攝地點咧就翻嚟呢個 showroom 啦。咁我想平反少少嘢咧，就係佢兩邊嘅電子側鏡啦。咁頭先我同奶哥都講到咧，因為電子側鏡係需要時間適應啦。咁我哋如果揀嘅話，都會揀翻呢個傳統側鏡啦咁樣。咁但係咧頭先我喺橫風橫雨翻嚟嘅時候咧，咁佢嘅同埋我適應咗啊。其實我適應咗嗰個視覺差，即係唔係就係望住嗰個電子倒後鏡上邊而望住翻個 mon 咧。咁咧佢有個最大好處就係當頭先真係橫風橫雨嘅時候咧，佢依然都係保持住嗰種清晰嘅。咁同埋咧，頭先我哋咪提到佢可以打側鏡嘅時候咧，佢就可以放大個畫面嘅。咁其實真係對於呢個即係上高速公路啊，有嗰個分叉位嘅時候咧，就特別好用嘅。其實因為咧佢可以睇到翻成個嘅畫面咧，就係見到隔離嘅車，即係兩條線嘅車咧，咁你可以好安心咁樣咧，一出分叉路口嘅時候就即刻就可以駛出去，咁唔需要話即係太過擔心個盲點。咁樣咧嗱，當然可以有辣有唔辣，即係唔辣辣嘅地方咧就係會對於呢個駕駛者嚟講更加依賴咗呢一個側鏡嘅。咁當呢個電子側鏡壞咗嘅時候，咁咪死啦。咁但係好處就係頭先我咁樣橫風橫雨嘅時候咧，佢唔會受到太多嘅雨水影響，我覺得 OK 嘅。雖然就未到人馬合一嘅操控感，
但係 EZ60依然係一部非常之有競爭力嘅家庭 SUV 純電車款。但係海外版又點呢？根據現時嘅資料，海外版 CX6E 預計會喺2026年會喺澳洲、歐洲推出。由於澳洲都係右軚市場，所以香港咧都極可能會有，但係咪都會咁平靚正呢？現時揾到嘅資料就話澳洲版嘅車價應該會低過55,000澳元，未計稅大約係279000港元。大家又點睇呢？不妨喺留言區一齊討論。最後記得幫我手 CLS，等更加多嘅人接觸到佢啦。我哋下條片再見。